到俾呢間山門啊，關門大吉啊，幾百年歷史啊，都要閂門啊！今日全部50至70% off 嗰啲嘢，賣埋個零月咁啊，全部關門啊！呢間特別執笠啊！睇全部70、60、40，全部好多嘢空晒啦，閂門啦，閂門大吉啊！係空晒啊！啲衫褲咧賣晒空晒啦，執笠幾百年歷史啊，都閂門啦，空鬼晒啦，埋呢一個月閂門啦，就悲啊！睇啲毛巾65蚊啊，一條毛巾減50%咧，仲有32蚊啊，嚇死人啊！太貴啦，減50%啊，半價啊，幾多嘢都冇人買啊！仲有11蚊啊，一條毛巾，我睇好細條嘢11蚊，大條嗰啲唔止嘅我睇。50% 半價，毛巾賣剩蔗，賣晒。閂門啊！50至70% 啊 ，store closing 啊，所有產品。有啲咖啡機啊，好鬼貴啊！呢間嘢賣啲咖啡機嗰啲咁嘅嘢，全部50。全部50啊！邊個嚟買啊？快啲嚟啦！呢個咖啡機啊，300幾蚊，而家仲有175蚊。40%，呢盞燈230蚊，仲有180蚊。幾多台燈？家私就70% off。好多啲凳啊！啲凳幾多錢啊？啲凳70% off，咁犀利嘅，未減價2400，而家減咗1800，全部啊！呢啲凳。未減價560蚊，減咗仲有280蚊。皮夾
好多皮喼喎，好鬼貴啊！你睇減咗都仲有350蚊啊啲皮喼。60% off。All sale final。睇啲皮喼。380幾蚊啊，50% 都仲有，貴嘅。60% off，減咗都仲有224蚊啊，超犀利，貴。睇啲皮喼，鬼死咁多，所以冇人買啊，咁貴。50% off，啲碗碟全部太犀利。三門啊，永遠嘅，永久啦。好多呢自拍嗰啲嘢啊，50% 啊，全部。唔知幾錢啊？一支冇價錢呢。40幾蚊啊一支，跟住50% 半價啦，都仲要成20幾蚊啊一支呢啲嘢。仲有呢一個咧，20蚊半價，仲有10蚊，買得過喎。如果仲有10蚊就〜係幾多呢啲我嚟擠衫，即係着件衫落去，好似 model 咁樣。呢啲全部半價啦，三門一個250蚊啊，咁多。